清遠雞加埋啲油煎米生焗㗎，每煲都係鹽煲嘅。有飯之後，哎呦，我見到啦，哇！好嗨好食啊！屌你，幾錢隻啊？荔枝木燒雞69蚊一隻。屌你呢班友仔成日話深圳冇嘢食，哇！呢間店你5分鐘都經驗咗我幾次，你睇下69蚊一隻嘅荔枝木燒雞，台山嘅5年生蠔啊，18蚊一隻，同埋嗰啲黃油蟹138蚊一隻，幾好啊！我覺得深圳喎，唔好講笑啦喎。嗱，今日去嘅呢間餐廳咧，佢之前做河豚係好出名嘅，一個丸樂，哇！深圳啊嘛。養雞喎，嗱而家啲河豚咧基本上都係養殖㗎啦，有安全認證嘅，同埋咧佢好鮮甜，長江3鮮，其他2鮮係咩咧？評論區話俾我哋知。呢只係冇毒嘅，冇毒嘅，食得會放心嘅。師傅係咪荔枝木燒雞啊？呢啲係啊，荔枝木燒雞。哇，幾錢隻啊？荔枝木燒雞69蚊一隻。69啊？係啊，好抵食啊。深圳喎。係啊係啊。哇，唔係128起步咩？一人一隻啦，講閪咩？食完咪走咯，即時攞翻隻先啦。有咩靚湯啊？呢啲係？嗰啲唔係靚湯嚟喎，唔係湯，係飯嚟喎。飯吸收咗雞嘅汁水，好香嘅。每煲都係新鮮原煲嘅，生煲㗎，乜都冇加喎。乜都冇加。呢個煲你睇下，哇！你真係我真係以為佢煲湯啊！呢個形態我好少見。呢個深圳嚟㗎，大佬。你哋成日話深圳冇嘢食，唔係，我真係覺得唔係，我好期待呢一餐。哇！3條原條嘅河豚，哇！呢啖湯真係好鮮甜，好濃稠，尤其係因為佢河豚咧嗰啲皮咧都富含骨膠原，即係不愧為長江3鮮。試下啲魚肉先，實實地嘅嫩甜，哪怕佢煲完啖湯，佢啲肉都仲係有一陣甜味喎，好嘢！哇！佢原隻佢真係乜 Q 都冇落過啊！我覺得你薑蓉唔夠多啊，我哋要多碟。好，有冇飯焦啊？哇，好靚啊！下邊嗰度有個飯焦，有飯焦。哎呦，我見到啦！哇，喂，得喎！你哋呢一個，你呢個器皿得啊！呢個器皿，琥珀色啊！哇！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嗰個雞飯嘅完整體啦。有一隻咩都冇落，就咁焗熟嘅嗰隻雞，仲有佢嗰啲吸收雞汁嘅嗰啲飯。好香好甜，唔係落糖嗰啲甜，係嗰啲雞汁嗰啲甜嘅。哇，好吃啊！其實我發現圍台都好似日點呢個雞飯，試下啲飯先。正常嘅飯咧，因為佢落咗薑葱啊，仲有雞油，其實佢會腍少少嘅，但係佢淋香嘅。哇！哇！漏晒！呢個皮一流啊！薄脆油香，辣辣聲，好薄好脆好香。哇！好熱啊！呢隻雞嘅雞皮一流，雞肉佢個入味都好入味。嗰啲雞油仲喺嗰啲筋膜嗰度，呢隻雞好香起係。記住喎，呢隻雞係69啊，即係過分啲講句，你開車過嚟食完隻雞走都唔蝕底，我話俾你聽。哇！呢個好香啊，呢個哈喇好香啊，呢個哈喇。呢個係絲瓜，唔係黑毛節瓜，因為佢哋話咧，個黑毛節瓜咧未係最好嘅時間段，紅心嘅，隻都係紅心嘅。呢一個絲瓜吸埋嗰啲咁嘅汁，撈埋呢一個雞飯。哇，好嗨好食啊！屌你，真係好嗨好食，呢個搭配一流。嗱，最後輕輕總結一下，咁啊，今日食嘅嘢咧都唔錯。咁尤其嗰個雞飯嘅話咧，如果你想食到嘅，最好提前1個鐘頭嚟，因為細餐廳冇太多嘅嘢準備，你遲嚟就可能冇嘅。